跟住就我最後一個咧就係講一個叫眼鏡店同埋視光師嘅系統。咁兩個雖然係兩個系統啦，但係其好多時都係會一齊咁樣去使用，或者分開使用得。咁先講講眼鏡店啦。咁眼鏡店顧名思義就係俾眼鏡店用啦。咁呢個就係一個第一個預約嘅功能啦。即係如果眼鏡店係有預約功能嘅話咧，就可以約定嗰啲顧客啦，我哋唔叫佢 patient 啊，叫顧客啦。會同邊個視光師啊會接觸啊，或者係檢驗啊，先至係會進行一個配眼鏡嘅步驟嘅。咁呢個亦都係好清楚，咁唔同嘅顏色係代表唔同嘅視光師啊，咁樣去分配啦，咁一目了然。跟住就係眼鏡管理啦。咁大家可能唔知道啊，我都係呢個項目先知嘅。原來每一隻眼鏡咧，佢係獨一無二嘅。原來咁係每一個 pass 個眼鏡框係獨一無二之外咧，個眼鏡片都係獨一無二咁樣去配嘅。咁所以佢呢個產品咧，同一般嗰啲朱古力啊、汽水啊唔同，唔係一批批咁樣入去，係一件件咁樣去記錄嘅。咁而每件嘅成本啊、售價啊、擺喺邊度啊，都要精準咁樣記錄咯。跟住呢個就係銷售訂單啦，咁就開單，咁就同一般嗰啲POS 賣啲 commodity 賣汽水啊、朱古力嗰啲有少少唔同嘅，咁都係有翻關於講鏡片啊、鏡框啊一啲專業數據都係要擺喺裏邊嘅。跟住就訂製眼鏡啦，因為眼鏡框就可以 keep stock，咁但係眼鏡片咧，其實因應每一個顧客去再 order，所以個 order 一牽涉到 order 去廠商 order 咧，就牽涉到嗰個 order 幾時嚟到，等佢可以幾時再約嗰個顧客去試用啊、修正啊咁樣。跟住咧，好多時咧，客戶尤其一如果想 keep 長客嘅話咧，有陣時嗰啲客戶係俾多錢，係佢未必係攞翻嘅錢，係 keep 翻住，跟住下次要消費嘅時候再使用嘅。咁如果冇呢個系統咧，就冇做唔到呢個功能啦。咁就變咗留客就有一個弱勢啦。咁呢個 case 其實佢係同每一個客戶個關係都 build up 得好長嘅，所以佢 once 成為咗佢嘅客戶之後咧，好少轉去第二度嘅，即係爭少少錢唔會轉去第二度嘅，因為咁就可以建立一個長遠嘅關係咯。咁所以見到有個客人有個帳目同埋有個餘額咁喺度，跟住亦都分析翻員工嘅業績啦。因為好多時做老闆唔知道咧，個員工係可以影響公司嘅對客戶嘅形象㗎。咁係咪要24小時望住啲員工點同你客溝通咧？咁亦都冇可能噶嘛。咁所以就係有啲員工嘅業績去分析，就可以知道邊啲員工係適合見客啊，邊啲唔係好適合啊咁樣咯。咁呢個係從一啲結果去分析。咁個系統亦都要有相應嘅配合，先至記錄到接待係邊個啦，視光師係邊個啦，配眼鏡係邊個啦，有呢個記錄先至可以分析到咯。跟住就係銷售統計啦，知道公司每一種唔同個產品個銷售嘅狀況啦，呢個係 daily report 嚟嘅，呢個係。好，咁頭先講眼鏡鋪啦，咁啊講視光師啦。咁視光師似乎就同眼鏡鋪好息息相關，咁亦都，但係又唔一定，因為唔係間間眼鏡鋪都有專業嘅視光師，唔係有專業嘅視光師就一定有呢個專業嘅檢測服務嚇。咁所以視光師咧，呢個係俾啲專業嘅視光師做專業嘅檢測服務嘅。咁有咩咁專業成日提到呢嘢咧？就係呢個客人嘅基本嘅病歷記個檢測記錄啦，我唔話佢係病歷記錄啦。驗眼咧，其實有好多種數據係會記錄嘅。除咗我哋知道常識知道近視幾深啊、散光幾深啊、遠視幾深啊之外咧，
佢眼球嘅長度啊，個眼睛結晶體裏面嘅狀況啊，種種咧，其實都好多數據嘅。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驗眼記錄嘅畫面啦。咁我可以講同大家講咧，呢個視光師嘅系統咧，佢有大概200個類似咁嘅畫面嘅，即係話可想而知，其實要做一個專業嘅驗眼咧，有好多好多數據可以係記錄嘅。咁當然唔係每一個顧客都入足200個畫面啦。咁但係話好多唔同嘅情況咧，係要有唔同嘅記錄嘅。好，咁呢個係一個介紹信啦。咁啊，譬如要驗完眼之後，有需要去轉介去眼科醫生嘅時候，就可以自動將啲介紹信啦，亦都係將頭先話好多專業嘅記錄，亦都係明確咁樣列翻出嚟。咁啊，係幫助嗰個眼科醫生去參考嘅。咁同埋有一啲文件管理啦，呢個係一啲係比較文件係包括呢個轉介信啦，亦都係包括一啲圖像啊或者 video 啊咁樣，都係有助呢個視光師去輔助佢診斷嘅。好，咁呢個啊講完啦，咁就都係示範嘅時間啦，咁交俾 Oscar。係，咁呢個就係眼鏡鋪用嘅系統啦。第一步啦，就係我哋要睇翻 appointment 啊，即係當有客打電話上嚟話想 book 翻 appointment 啊。咁呢度就顯示緊每一行唔係每一棟，就係講緊每一個視光師嘅嗰日嘅預約啦。咁每一格就係代表一個 appointment 咧。記得有啲 appointment 嘅顏色唔同，就係代表緊佢哋上嚟做嘅 service 唔同啦。即係譬如有啲係驗眼啊，有啲係要做翻覆診啊咁樣啦。咁呢度用落去都比較方便嘅，譬如呢個客想話想改早半個鐘頭啦，基本上拉上去就 OK 嘅啦。咁當個客嚟到之後啦，我哋就可以整翻個 patient 嘅 record 啦。咁呢度就係 patient record 啦，就係記錄翻啲 patient 嘅個人資料啊、聯絡方式啊咁樣啦。咁另外會有一個 e-document 就係啱啱講嘅文件管理系統啦，就可以儲翻啲以往嘅驗眼 report 啊，跟住可能一啲圖像啊、數據啊咁樣都可以save 晒喺度嘅，咁方便日後再查閱啊或者覆診嗰陣再用過咯。咁另外仲可以睇到客戶以往嘅購買記錄啦。即係譬如呢度，你會睇到佢以往開過幾多張單啊，買過啲乜嘢 item 啊咁樣，同埋用咩方式俾錢過啊咁樣。跟住每張單係咪找晒數咧？譬如呢張單又未找晒數嘅，咁後續咧就需要佢再整多次 payment 嚟找晒呢條數咁。咁當佢上到嚟啦，要做驗眼啦，咁我哋就要去驗眼嗰個系統啦。咁呢個版面就係攞嚟記錄翻驗眼嘅結果啦。咁上面就係講緊病人嘅過往嘅病歷記錄啦。跟住下面中間呢 part 就係講緊病人驗眼嗰陣嗰啲數據啦，就可以入翻喺呢度嘅。咁呢度都支持翻啲圖像化嘅記錄嘅，咁樣可以篤翻格仔，就係講緊佢驗眼入邊嘅某啲圖像點樣記錄咁樣。咁下面呢啲咧就係呢個系統就 support 數千種嘅專業詞條嘅，已經記錄咗喺入邊嘅。所以其實要做嘅就係入到去，剔翻譬如呢個項目啦，我想記錄翻嘅。咁入到嚟，你見到已經有齊晒選項噶啦。你基本上就係篤翻你想要嘅詞條，或者你可以入邊再手打都冇問題嘅。咁樣 process 佢就會自動記錄翻噶啦。咁當我整完之後啦，就可以將翻啱啱就係講緊介紹信啦。係。就出到封介紹信。好，當驗完眼啦，咁病人就可以整翻副眼鏡單啦。咁嚟到呢度，
咁嚟到眼鏡單呢度啦，咁其實開眼鏡單有兩種做法嘅。第一種就係開喺啱啱驗眼嗰度，視光師直接撳一粒掣，佢就可以將啲度數自動生成一張新嘅驗眼眼鏡單啦。然後同時要揀翻鏡片同埋鏡框就 OK 啦。或者眼鏡鋪可以唔用驗眼個 part，咁佢嚟到呢個都係開新單，然後佢入翻啲基本嘅度數啊呢啲，咁都係安排翻鏡片同鏡框啦，咁佢都可以照開到眼鏡單嘅。咁下面就揀翻，譬如邊啲供應商啊，跟住仲可以記錄翻唔同 status，譬如落咗 order 未啦，同埋幾時收到啦，咁呢啲都做到嘅。咁當有咗眼鏡單之後啦，就做翻個開單動作啦。咁就係譬如呢度啦。咁嚟到呢個版面啦，就揀翻要有咩收費項目啦，就可以揀翻 product 啦，可以揀翻譬如用做咗驗眼嘅揀翻 service 啦，就係驗眼啦。跟住就有 open charge 就係講翻揀翻邊張眼鏡單咁樣啦。咁眼鏡單入邊項目就會自動喺度列翻晒出嚟㗎啦。跟住下面咧就要揀翻用咩付款方式啦。可以就咁俾定金啦，或者可以分次付款都冇問題嘅。咁呢度會顯示翻呢張單底下嘅收過嘅錢嘅記錄啦。跟住最尾我哋可以喺個系統度生成翻啲報表出嚟，可以睇翻公司業績啊或者 inventory 數嘅。咁譬如我哋可以睇翻 inventory 數啦，我哋想睇翻鏡框而家喺個鋪頭度入邊仲有幾多嘅。咁佢就列翻晒出嚟㗎啦，就會因應翻唔同嘅供應商啦，列翻啲眼鏡框出嚟啦。然後佢都可以睇埋咧，每副眼鏡框嘅成本係幾多啊，同埋喺個鋪頭入邊總共嘅價值有幾多啦。跟住仲可以睇翻啲業績報告，譬如日內業績報告咁樣啦，都會好詳細咁列翻晒出嚟，譬如買過啲乜嘢啊，跟住用過咩買過啲乜嘢 discount 啊，跟住收過用咩方式收過錢啊，收收咗幾多啊，咁樣都可以詳細咁列晒出嚟。係，咁就大概係咁多啦。好，唔該晒，咁就係唔該晒 Oscar。咁而家啱啱2點正，咁就今日個 presentation 就完結咗。我最後咧就想多謝大家嚟參加啦。咁我見到大家差唔多成45分鐘都冇咩特別係中途離開，大致上都係keep 住30人左右係啦。咁好，非常之多謝大家。咁另外我想講咧，今日呢個 presentation 咧只係啱啱嘅開始嚟嘅啫。因為譬如我哋冇講過獨立數據庫有咩好處啊？點為之好嘅系統、唔好嘅系統啊？裏邊個結構係點樣做啊？或者係成日講雲端唔雲端啊？AI 又關唔關事啊？點樣關事啊？同埋用系統嘅人，咁個 data 個 ownership 係咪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要考慮點嚟嘅？都冇提到。咁所以今日係一個啱啱嘅開始啦。重要嘅係我希望大家可以成為一個長期嘅合作伙伴，係啦。咁就大家可以理解或者係幻想你哋有一個強大嘅開發團隊喺你哋背後，即係你哋隨時諗到啲咩，亦都可以揾我哋幫手去實現啊，或者係我哋有啲咩新嘅資訊，亦都可以俾大家提升嘅認知咁樣嘅。係啦，咁就好啦。多謝大家今日嘅參與。如果有啲咩問題或者後續，可以聯絡翻你哋嘅邀請人啦嚇。咁我哋樂意同大家解答嘅。咁大概1-2個月度咧，我哋就會有另一個 demo day，因為我哋好多產品會陸陸續續咁樣去推出嚟嘅。係啦，咁就好多謝大家，今日就到此完結。Thank you。